喂，好過癮喎呢個！其實好好彩啊！我哋大塞山去到咧就休業，咁但係而家嚟到小塞山咧，陽光普照，風景優美。正話我哋喺大塞山嘅時候啊，烏天黑地，而家就變咗藍天啦。希望天氣會越嚟越好啦。嗨緊啊！好嗨哦！你試下左右擺下，揈到㗎。貴啊！喂，有冇影相啊？你哋正話？你前面個支架嗰度應該有個 cam 幫你影相啊！阿財，你前面啊？你前面個大鐵架啊？係啊，啱過咗啦。哦，你講呢啲，影住我揸手機啊，揸嚟嘅係我啦。一排有冇辦法擰轉面啊？阿塔姐，哇！呢陣風好凍喎。我估唔到好安全啊！我以為個感覺會好驚嘅添。因為其實我哋唔論盡㗎啦，已經。如果你拎住啲滑雪棍啊，着住雪橇啊，仲論盡啊！準備啦！條路都好靚，剪曬啲草啊！哇，好靚啊風景嘅後邊，望翻轉頭靚到爆。真係都要搭個轉頭，好靚啊！因為あれかな。何を探してる？富士山は隠れてる。耳の裾野が見えるだけだね。係有啲嚟緊嘅。打翻轉。好開心啊！俾個景點完成。嚟望住鏡頭完成啊！好，我哋使唔使？